今年嘅4月份開始啦，個金價霎時之間真係暴漲啦，咁就都枕住都好多客人落嚟，即係買金咁樣嘅，都多咗4成5成都有㗎，即係收金約莫可能500-600萬咁樣咯。我哋收金咧，一般咧先睇下佢嗰個金色嘅，同埋我哋會用機去檢測啦，都會過火啦。咁佢個本質佢冇變嘅情況底下，我哋就會俾錢過客咁樣咯。依家市面上好興一啲吊飾，例如早前好多市民排隊搶購嘅 Chiikawa、Hello Kitty、Melody 等金吊墜，呢啲又會唔會收得貴啲呢？如果係4條狗，我哋就照計、照稱、照計嘅咋，係啊，就唔會去理佢呢件飾物幾靚或者幾特別，因為到最後咧，我哋都係會用咗佢嘅。另外，老闆仲俾咗個 tips 我哋，市民嚟賣金嗰陣，最好就賣金條同金粒，相比起首飾金，價錢都會賣得高啲㗎。